成個過程點樣製作啊，咁令到你覺得好新奇。而家咧，阿謝哥就示範緊用呢個鑊咧去煮咖啡，佢就將啲咖啡豆咧已經磨咗粉咧，而家就即係徒手好似茶葉古香龍咁樣喺度炒緊啲咖啡粉啊！咁啊，搞到我翻嚟。講真定講笑啊你？真。哦，你睇電視學咗好多嘢喎。睇電視會一個。其實咧，唔好話睇電視啊，其實喺生活小節度咧，你留意下咧，好多嘢都配合翻到你自己啲嘢。哇，香咁到樣炒咧！咖啡有咩好啊？即係咁樣徒手攞個鑊。個敏感度好啲啊，因為咧徒手咧，你會觸摸到佢嗰個溫差，觸摸到溫差咯。係咪好熱㗎？呢啲嘛，我係咪可以掂落去㗎？掂得。污糟喎，大隻手小心。講下個鑊。都唔熱啊！哇，熱㗎其實，你如果直接擺落個鑊係熱㗎。你黐線嘅你，咁又唔會擺啱啱試咗啊！啱啱試咗啊我咪就話你黐線咯。但係如果就擺喺嗰啲粉上面就唔係好熱咯。但呢個真係熱啦，出晒煙啦！滾水嚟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將一個滾水咧，就係沖咗落去呢一個頭先炒緊嗰個咖啡粉嗰度啦。我諗跟住唔會徒手啩。呢度唔會，呢度徒手唔得。哇！跟住仲有一個，有個蒸籠嚟㗎。有個蒸籠嘅蓋啊！純粹我諗係夠大啫，我諗呢個蓋，都冇乜特別嘅。好似正燒賣係咪啊？係咪純粹攤到夠大㗎呢個蓋啊？唔俾你睇到，怕醜啊佢。好啦，阿師傅用中火，用中火冚住啲小籠包。要等幾耐啊？咁跟住，feel 下，俾啲愛心嘅功力佢。好中意好味揾隻手啲，好味啲，好味啲。你唔講好味啲，唔好味咁衰。好啊！我哋一齊講啦，唯有好味啲，好味啲，好味啲，兒童樂園咁啊！點啊 feel 成點啊？鄭哥嚟㗎差唔多。 ，feel 到差唔多啦佢。咁咧，因為咧，我而家就係煮個 Blue Mountain 嚟嘅。咁咧 Blue Mountain 咧，其實咧，個 after taste 係好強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啲人嚟飲 Blue Mountain 咧，佢會飲個半鐘。飲個半鐘頭一杯咖啡 Blue Mountain 啊！真係嘆咖啡喎呢啲，佢真係嗰啲陳嗰啲 quality of life。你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啊？咩啊？咁啊！佢一頭先熄咗個火之後咧，突然間有陣咖啡味攻出嚟。我聞到啊，而家都因為 Blue Mountain 咧，好勁啊！佢嗰個做得唔好咧，好容易酸嘅。你試下再手。咁咧就 Blue Mountain 咧好容易酸。咁咧你如果攤凍咗之後咧，Blue Mountain咧好忌酸嘅，小心。好。Blue Mountain 咧一凍咗咧，就嗰個酸度咧係比其他強，同埋咧有個嗰個 chemical reaction 咧係癲酸嚟嘅，好難飲。癲酸，同喪酸嗰啲一飲落去咧，嗰啲口水咧起膠啊！哦，起膠啊！我好核突啲口水起膠，我諗起嗰件事我都好肉酸。其實我哋呢啲唔會㗎，而家冇口水啊！哇，超大樽，咁兩把唇超厚喎你。